Hello，咁各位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我係 NTR。咁今日我嚟玩 Y-Fox 嚟挑戰啲新手高手。咁今日咧都係好普通，好普通。咁我嘅呢兩套度，我覺得太勁，鬥唔過。有冇先？揀碼頭，個個都中意十字路口㗎。又唔係十字路口嚟競爭場，點解？即係 Arena。OK， 我就揀用狙擊槍，然之後我琴日買嘅喇叭器，哎呀！哇！哎呀！真唔應該用狙擊槍，黐線！好。我完全冇氣咁講。我覺得轉用呢把槍，呢把槍有新手出嚟，點解咁勁咁唔知點解？廢啊，其實。What the？哎呀！係啊 ，play to win 嘅，佢 play to win 嘅有個。我 play to win 咩呢個 ？Oh my god！ 呢個，我 sorry， 唔好再 play to win 啦，大佬。play to win， play to win 啊，大哥仔，喺度 play to win 啊，大哥仔。雖然我都係 play to win 啦，咁就哈哈哈。喂，大佬咩事？唔好再喺度用呢把槍啦，得唔得啊？我打你哋，God！ 真係解藥啊！今次我咪第一場死啊嘛！雖然我都有呢把槍，我都用呢把槍。哇！喂！我今日出嚟啦嘅，咁勁咁 hea 佢嚟啊！點解你要揀十字？我打落呢個數字，哇！唔好同我打 ，Noob！ 係朋友溫。開始啦！碼頭，請。小把槍咁嘅，
Oh my god！ 因為我揀啊。上呢把觀察下先，睇下張用個大版陣咧。冇，我嚟嘅。我今日的手啊，佢幾叻啊，大佬，大哥仔 RPG， 喂呀！我租試下租，Hello。哇！咦 ？Yes。卡，即係我斷線，哈哈。呢個仔 easy。咦？好似我同大家講啊，之前有個又係 YT 咧，係用呢個，然之後好似蝦佢咁。我而家試下先，我而家唔使啦。唔夠人啊先，我而家試下先。OK，在呢度啦。好似得嘅喎，係咪修復好啦？嗰個 bug， 我覺得嗰個 bug 係修復好啦，但佢出咗好似係2星期前喎。嗰錯唔好鬧我 ，sorry， 錯得唔好鬧我。開始啦，感覺24拉咪，至少唔夠人嘅，唔夠人開始做乜鬼嘢啫？我好似做乜嘢都唔好玩啊！我唔夠人啦，夠人唔好同我開始。OK， 夠人。後院啦，Bell 嘛，揀 Bell 嘛，頂，咁快啊！閃光槍。你夠力！哇！電腦玩家啊！大佬，佢攻字頂。盾牌。
追住個朋友嚟睇，覺得掉落海有冇搞錯啊？上冇真係冇搞錯。哇！大佬102呢個唔係。OK，yes。盡量唔好接近佢。yes。俾咩？自動瞄準啊！唔好自動瞄準啊！我唔知啊，總之我唔會理呢啲垃圾信息。不過可能唔係垃圾啦，咁就哈哈哈。我邊個冇嚟㗎？咁快了你的 RPG 咁多。呢音樂真係好啊！yes。RPG yes。我係莫塔夫啦，我唔識讀啊嘛個，我yes。大佬用 CY 都死氣佢。對吧？哇！yes。仲有一個喺邊 ？Oh my god！ 吓勁啊！哇！哇！Yes，人。我即殺數佢勁啲，然之後我低啲，但係呢個多過佢。
右邊嗰度多個句。好啦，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咁我哋咧下集再見，拜拜，拜拜，拜拜。咁而家嚟片一啦，去訓練場練習，就嚟片一，去訓練場練習。而家係影片一啊！影片二。咩喺度？他想點樣影片就？做機槍埋咗佢。呢個靚啲啦。咁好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今次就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拜拜。